幾熟手，我都入過學堂。啊！你啲臥底真係得意嘅，揀親都係天台嘅。我唔似得你，我見得光。我要嘅嘢，我要嘅嘢你都未必帶嚟啦。咁即係點啊？想嚟曬下太陽㗎嘛？俾個機會我。點俾機會你啊？我以前冇得揀，我而家想揀返做好人。好啊，同法官講啦，睇下俾唔俾你做好人。咁即係要我死啊？對唔住，我係差人。邊個知啊？